好，欢迎收睇今集嘅灵异村啊，又系村长咧，同大家主持灵异节目嘅时间啦。咁啊，今日咧就系、是、新闻就系讲咩咧？今日新闻咧就系、是、有单好劲抽啦，绑架案。阿黑仔得话你个头牌俾人，嗱唔紧要噶，佢哋自己咧都系会揾我嘅，唔紧要。一系咁啊，你哋有啲咩想问咧？节目尾声如果有时间嗰阵时先问咯，好冇？就嗰阵时不如个时间俾你哋有人想问嘢嘅时候问啦。我而家先做咗节目先，嗱。今日咧就系、是、有个绑架案啦，咁其实咧都好恐怖嘅，因为我哋其实觉得，诶咩年代啊，依家都冇呢啲嘢啦，其实原来一直都有啊。其实有一期咧就系话，个争产啊，咁嗰、那个女嘅律师咧就同个老公离婚，唔知攞好高嘅嗰、那个赡养费，跟住法庭系批咗，跟住就即刻佢有个女噶嘛，跟住就即刻咧有车咧就想去飙佢个女心、啊，咁。系啦，今日个新闻咧就系、是、捉咗个菲佣啦，同埋佢嗰个女啦，咁但系就运咗一个货柜度。其实如果唔系咁啱个货柜附近有一家人喺度住，听到有人嗌救命去报警咧，其实好难揾嘅。其实警方都未必揾到佢嘅，不过就因为有人报警啦，就揾到佢出嚟。好危险，即系其实个治安都唔系几好啊。咁所以就喺度提大家咧，就系、是、继续要。小心啲啦，系啦，唔好掉以轻心啦，即系自己都要安全都要注意嘅，系啦。咁啊，哇！不过佢都系有晒准备噶啦，系有晒车，有晒人夹上车嗰啲，都系好恐怖嘅，系啦。But anyway， 记得系救命啦，即系原来有用噶。OK， 好啦，咁啊，讲完今日嘅新闻咧，就不如我又想介绍一套韩国嘅恐怖片俾大家睇下，佢唔系新嘅，不过咁。因为我见咧好多嘅影，即系好多人嘅评价咧都高分，咁其实我系知道呢套戏系讲咩嘅，因为我其实系有睇过嘅，咁不如我又介绍你睇下，我又觉得唔系话太差啦，不过就我见，咦，因为近期真系冇乜好嘢睇，即系除咗即系如果你恐怖片嚟讲咧，要好好睇恐怖片咧，就即系暂时未有。咁啊，所以咧，我就因为多数都系日本嘅恐怖片比较好睇啲啦。咁我呢套韩国恐怖片咧，佢个片名好简单嘅啫，就叫做《恐怖故事》。咁就讲咧个杀人犯咧，就专系杀一啲少女嘅。咁佢就捉个少女翻嚟，就虐待佢。然后佢就同呢个女仔讲：嗱，我咧就好即系中意听鬼故嘅。如果你讲到啲鬼故咧恐怖嘅，我就唔杀你住。咁於是個女仔咧就一個接一個咧講恐怖故事，就希望提高嗰個殺人犯腎上腺素，等個變態佬就唔好殺佢，因為個變態佬感覺到興奮咧，佢就唔會殺你。但係如果唔係你個故仔悶咧，佢就會殺你，佢就會感到興奮啦，即係咁嘅劇情。咁就係因為咁咧，個女仔就講咗四個鬼故，呢套戲就係呢四個鬼故就係呢個單元啦。咁所以咧就係都都系几特别嘅，咁啊，所以都值得睇啦。咁所以都同大家睇，但系就唔系新戏嚟嘅。咁啊，所以如果你哋闷又想睇下鬼片咧，可以试下睇韩国片《恐怖故事》啦。咁啊，好，今日咧节目时间咧好多精彩嘢嘅，我哋先嚟睇下桑比，我哋村民桑比咧就提供咗咧一条短片，就系佢话佢朋友嘅屋企。咁我哋而家开始睇咯。佢话佢朋友屋企影到有嘢。好啦，我系睇咩到啊？你哋大家嗱，头先大家冇准备，俾你睇一次。系啦，呢、這个位啊，见面都有个黑影，有对红眼睛啊。我哋有冇得慢镜睇多次噶？Slow motion 佢，或者定佢俾大家睇下。哇！但你这个呢有点眼熟的，他是不是曾经都被那些灵异节目放过出来呢？我也有点眼熟的，但是呢我们先不要讨论他真定假先。那我们先，因为相比提供给我们的，我们就当现在是当真的去讨论。哇，这个 capital 正啊。就是在这间房里有一个黑影，就有对红眼睛，是不是？那先去讨论，如果一样这样的东西，其实村长这个是什么来呢？是有得解释是一只什么东西。如果你在西方的角度里面，有些人就说 Shadow Man 这样，但不算，因为 Shadow Man 就不会有对红眼的。对红眼不是来的。那现在那段东西，现在那个恐，那只鬼在哪里来啊？
嗱，如果咧系啦，喂，桑俾你解释一下，你嗰条片嘅只鬼喺边度嚟？我净系睇到呢只红眼黑鹰啦。如果讲咧系有红眼嘅咧，喺西方人嗰直情系魔鬼嘅级数，咁魔鬼或者 demon 嘅级数啦。咁如果魔鬼同 demon 级数咧，佢就系有影响力嘅，因为佢系会即系可以。你屋企見到有嘢飛嚟飛去啊，或者可以上到身啊，可以即係嗰啲驅魔人嗰啲啊嗰啲咧，就係魔鬼嘅級數啦。冇俾過人，不過嗰個位係企，不過嗰個位係企咗。哦，即係呢條片我而家獨家喎，多謝你。嗰個位係企咗，喺你解释清楚啲啊！我哋而家睇紧嘅，你净系第一条片，你村长条片有鬼系咪？咁但系冇讲系咩？唔紧要，你慢慢打字，你慢慢讲。如果你觉得呢、這个系啦，如果你觉得呢度打字慢咧，你去我 Messenger 嗰度 ，Facebook Messenger 度俾我打，俾我快啲都得，或者你留言都得，我哋一齐听。嗱，咁如果你话咁喺中国人嘅社会度声称呢啲系咩咧？喺中国人社会度咧，呢一种咧。就类似咧，就系咧鬼掹脚嗰一种，又唔可以话涉青鬼，因为涉青鬼咧就唔会红眼嘅。咁但系如果厉鬼咧，厉鬼咧只鬼就有色嘅。咁你要系黑影红眼嘅咧，咁呢一种咧就系类似咧就系嗰一种咧揾替死鬼嗰个级别嚟嘅，所以都系猛嘢嚟嘅。喂，咁你红眼我就唔知系咪我 friend 所指咧？我朋友话嗰个企位，诶，企一只，咦，靓女，高如，我哋可唔可以睇多一次啊？嗰、那个系企咗只，嗰、那个位系企一只，我哋睇多一次。嗰、那个位嗱嚟啦，企一只。厕所有只系咩？我哋再睇多一次，唔好意思啊！厕所、啊，我一直都俾嗰只搞乱咗。厕所都有一只咩？喂，你个厕所影得咁快，我哋有冇一定定一张厕所嘅相？睇下厕所里边系。咁对红眼系咩嚟？定系仲有一只啊？厕所嗱，厕所边个边度有啊？嗱，你阿高儿几好，帮我哋咁样逐格重播，务求俾你睇真啲。厕所有只，高儿你睇唔睇到啊？我都睇唔到啊！我系留意紧啊，冇啊，嗱，净系睇到呢度入面黑房入面嗰只咯，红色眼咯，系啦，但系全部都系睇到嗰只啫，你个 friend 一睇就会头痛。嗱，我依家暂时都系睇到嗰只啫，我哋睇唔到厕所嗰只，你就睇到厕所嗰只，我哋睇唔到厕所嗰只，但唔紧要。喂，咁你个 friend 屋企呢啲猛嘢嚟嘅喎，嗱我咧呢种屋咧，即系呢一种嘅比较旧式嘅装修嘅屋咧，就令我谂起有单嘢啦。想当年咧就系、是、有一间屋咧，即系唐楼咁样嘅，就系、是、发生咗火警，咁就烧死咗一个细路仔，咁、那个细路仔咧个昵称就叫 B 仔，佢烧死咗之后咧。咁、那个厨房咧，佢个灵魂就一直留喺个厨房度。咁嗰个厨房就系啦，熄咗灯嘅时候咧，就会听到个厨房咧，听到个 B 仔喺度咧玩笑啊，走嚟走去啦。同埋咧就系、是、会望到嗰、那个厨房咧嗰缝墙上边咧，就系、是、有一个黑影，有个黑影就系 B 仔个影喺度啊。咁所以佢屋企人后屘惊咧就系、是、搬走咗。哇！我听到好伤心，点解你屋企人都会惊系咪？咁但系就系话。我见到呢种装修咧，呢种旧楼咧，就谂起我就谂起呢单嘢门嘅反应，我越睇越寒。我真系除咗嗰只黑色红眼，我今晚我再仔细留意，再睇下我自己。如果我有新发现咧，我再喺呢度我再定格，我自己 cap 图啊俾你哋。嗱，我暂时睇到系咁，
黑房那边啊，屋主已不给我入去了，因为听过有声。喂，他今晚他不搞啲嘢咩嚟噶？只嘢睇睇，好猛喎、啊，大佬好惊喎！你睇佢哋个个都话睇到，哇，好寒啊 ，catch it 都好寒。咩嚟噶呢只？睇过，重生死神，重生呢、這个系死神嚟嘅，死女终于逃生，等待日出嘅来临，新嘅新种子。死神，死神牌喎，只嘢猛嘢嚟嘅。点样解释呢？如果系问佢冇鬼嚟讲，你开多张啦，同你。佢系一个好残酷且自私的王，会用恶劣嘅手段带嚟破坏。我讲坚噶。你要睇下，你大家有我呢只塔罗牌嘅逆宝剑国王风扰乱，真系咁写噶，真系抽到呢只啊！即系只嘢搞破坏噶，系佢呢度好系好旧嘅唐楼咯，仲要系佢系超窄唔执屋，有抽嗱抽到嗱。冇话揾笨嘅，呢个死神嚟嘅呢张，呢张系死神。头先嗰张咧就真系咁样讲。佢仲有而家你多一张牌啊，多余啊，过度放纵将会带嚟乐极生悲。过度放纵将会带嚟乐极生悲，系你嘅朋友，由得佢喺度养到佢咁大，乐极生悲。嗱，我唔知呢只嘢嘅系真定流嘅，暂时，因为我唔系驱魔噶嘛。咁我都系问下塔罗牌啫，但系佢又咁样答你，咁我再而家睇下点收科，即系佢走唔走定佢想点啦，好唔好？痛苦，十把宝剑插在死者背上，警告住我们低潮将降临。只嘢咧就一直都好痛苦，佢就解脱唔到，所以佢就掹住而家掹住你个 friend 咧一齐去匿喺嗰度啊，要平衡吝啬。你个 friend 咧孤唔孤寒嘅，系咪一个守财奴冇安全感啊？其实咧，佢嘅屋企人咧对佢咧系好体贴嘅皇后，唔知系咪形容佢嘅太太定形容佢阿妈啦？佢衣食无忧嘅生活系安稳嘅，咁你个 friend 咧？哇中啊！你个 friend 咧就孤寒嘅，冇安全感嘅。咁所以咧，嗰只嘢咧就睇中咗你个 friend 咧冇安全感啦，系啦，即系一啲呢啲人呢啲嘢咧，好中意摄落嗰啲佢几十年冇执过屋成日执，即系佢好中意黐住呢啲嘢噶嘛，黐住呢啲人噶嘛，佢就要叫你个 friend 咧清醒。我真系啊，逆宝剑九啊，清醒啊，唔系玩噶。越系胆怯咧，就冇办法走出灰暗。即系佢提你个 friend 喎，赶走呢只嘢咧，就唔使话打锣打鼓驱魔，系你要勇敢喎。即系佢嗰啲自私啊、孤寒啊、冇安全感啊，其实主要系佢嘅弱，即系佢个心灵好弱，就俾呢只嘢嚟咗呢一度，摄咗佢个位。要专注、坚持，唔好放弃嘅心，即系话咧，要赶佢咧系要好坚决。而家问题系你个 friend 本身咧唔系好坚定嘅人。好软弱啊，所以就好容易俾佢摄咗入嚟，要靠自己赶走佢噶。我都系靠自己赶走嗰只咋，知唔知啊？我而家终于知道咩叫做咧，嗰个运气、运势啊、精神啊、病感觉都唔同啊。我成家都好翻晒，俾我赶走只嘢。阿杨阿杨，猫猫杨想问自身问题，好集美同你睇，我哋而家睇完啲撞邪嘢。大佬啊，村长你讲中晒，我下次同你讲多啲。你同我讲唔紧用咩？你叫你个 friend 而家要叫佢自己赶走只嘢啦。你同我讲有鬼用咩？你梗系叫你个 friend 啦。你嗰只嘢嚟，摆明越养越大啦，大佬。系啦，所以你就同你个 friend 讲，佢知唔妥噶，但系有佢，
所以咪养到只嘢咁大咯。你要同佢讲啊，你做朋友咁睇住死嘅，你系咪有一日想上香？哎呀，早知我早啲同你讲，你系咪要咁讲啊？同埋咧咁，你唔好走去咧，叫佢俾人呃晒啲钱，又做乜做乜？第一咧，佢孤寒啦，所以佢系唔会驱魔啦，唔会使呢啲钱啦。第二咧，未必帮到佢靠自己，因为嗰只嘢而家系摄落佢个心度，嗰只嘢留下留下咧，上到身噶啦，系再留落去，佢一系会病，一系会越嚟越脾气差，众叛亲离，跟住就上到身噶啦，所以你就系要靠自己赶走佢咯。我啱啱先病到死下死下嚟，病到我懵啊，知唔知啊？即系个人嘅系会变嘅个性格，我已经心谂我呢啲。我已经就系大慈大悲暗咁噶啦，哇！我病到懵啊，所以你同你嘅 friend 讲声啦，好啦，非常多谢你提供呢个咁恐怖嘅呢条片俾我哋，系咪啊？我都好耐冇见呢啲咁嘅嘢，你知唔知啊？大佬啊，我啱啱屋企嗰只我都见唔到噶，唔可以入去噶，只明显到咁鬼劲，哇！咪系咯，人人都见到啊！而家我哋先唔好理佢假做假先，我哋先。当佢真先，因为咁我系村民自己提供啲片系佢 friend， 咁如果喺出边冇嘅，我哋一定要对佢有足够信任，同埋开塔罗牌咧讲嗰啲嘢咧，又咁鬼答题，咁鬼对佢个嘴，咁啊你冇得唔信邪啦，就系同你讲咯，靠自己赶走佢咯。好多人咧，点解到最后要搵乜搵乜，要使咁多钱咧？佢就系因为佢唔信佢自己啊，咪赶佢唔走咯。咁你就算俾钱人哋去帮你赶走佢，但系嗰啲人一走咗之后，嗰坛嘢完咗，其实佢会翻嚟，因为你弱啊嘛，就系、是、要靠你自己要劲，唔得啊！村长呢、這个人系宁愿死都唔会喐同执屋，你唔执屋你都可以个心好强劲去赶佢噶，不过问题系佢弱咯，咁冇办法啦，我哋呢啲做占卜嘅。都只是一个提点，是不是？我打死都不会学这些东西去做师傅，拿屎上身，我一定不会这样做，即是我们这些做个提点的，那你做就做啦，你不做就不做啦，是不是？我最多呢，你的朋友这么大坛的，那我帮你求埋支签啦，即是他的结果是怎样，大家都很想知道，是不是？相比你的朋友姓什么的，知不知？即是不要讲名字了，那么衰，达朵啦，姓什么的？我求支签先，我洗一洗先，洗匀啲先。黄大仙祖师爷，黄大仙祖师爷，请帮村民嘅一个朋友，求一支签，睇下佢屋企嗰个啊灵魂，佢系想点啦，好冇？东汉人蔡文姬因为匈奴乱兵所掠啊，被逼嫁咗左王左贤王，十二年后先至归汉家。中签者而自我珍重，等待转运嘅一日。顶你下次开 live 讲恐怖嘢，我再同大家讲。喂啊，顶支签解呢啲、啊，叫 Raymond 啊，得啦，我开咗啦。支签都咁讲啦，即系靠自己啊，自我珍重啊，顶！咁我睇下先，集运制啊，佢系咪独身嘅？分不宜啊，佢系咪未结婚噶？宅嚟噶，好宅喎、啊，都系签，连黄大仙签都系同你讲靠自己啦，塔罗牌又靠自己啦，佢要赶走呢只嘢。其实我是看到厕所位是寒，反而红眼睛就没感觉，不舒服啦，去整到间屋都不是乱的问题，是间屋本身不要再住村长讲其他，好啊好啊，我哋唔系咁，呢个系灵异啊嘛，大佬啊，间屋真系有鬼啊，大佬都好难得找到间屋咁猛啊，大佬嗱，咁你个 friend 有冇唔舒服先？系啦，佢见即系佢知道间屋有嘢，但系由得佢又冇啲嘢飞嚟飞去啊。系啦，唔紧要，慢慢讲住先。今日咧都有好多精彩嘢嘅。首先讲下啲新闻先啦，即系讲下啲灵异新闻先啦。有一单嘢咧，我惊讲咧，你哋会揼我，但系咧，我又觉得应该要讲下。我特登等到呢件事过去咗，我先讲噶。点解咧？咁就曾经咧有条友咧就是、西班牙人嚟嘅 ，X 40岁人未破处。
之前咪讲咗咯，所以咪就诶佢咪未结婚咯，都话佢系单身友啦，婚不宜啊，即系结唔成嗰啲人啦，系之前都讲咗，其实所以求签牌都几好用。好啦，冇办法，佢都啲牌已经讲晒佢啲嘢出嚟噶啦，啲牌都系叫佢靠自己嘅，拜拜，只嘢到佢自己拉翻嚟嘅。好啦，继续，曾经咧西班牙，就咩村长早两集你话十一月尾嗰集之后屋企有只嘢，我怀疑十一月尾嗰集系柬埔寨女鬼事关咧，讲佢嗰一 part 咧，你响6:45话当你发现咗死者呢条友六点，我睇埋先，6:55又要揾死者失踪人口咧，条友咧唔知系咪令佢唔高兴哦？可能系啦，不过去柬埔寨应该未必。是因为阿 Pierre 看到他穿旗袍的，是啦，即是很久之前的人、不过不是、柬埔寨越南是不是即那些衣服好像长旗袍，可能是他、真的、但不知道，但我赶走了他了，是啊，很恶地赶走了他，即是说回去、还有在家照灯，长期照着盏灯咯。现在我下次上去拍清楚再跟大家讨论。喂，好啊，桑比，你下次再上去拍片段给我们，多谢你桑比。可能是猫猫样，是啊，可能是这个。哎呀，所以他那个其实不是旗袍来的，可能是他们那些衣服啊。好了，嗱，不过我搞定了他了，是啊，我不会让他回来的。好了，继续。所以平时讲这些都很惨的，很容易得罪的，知不知道？好了，讲回先。有一个西班牙的人，他就说他去了2027年穿越了事件，他就在 TikTok、如果你抖音就是有这个 TikTok 版，就是海外国际版的，他就在抖音上面就播到似层层，就一出来呢，我们之前未看到很多那个什么东西，不是说条街没有人，下去车站又没有人，银行又没有人，就是周围都没有人的这样。讲到似层层，佢最似层层系咩咧？咁就系当时咧，就系呢个西班牙嘅电视台咧，就质疑佢系假嘅，就有啲网友又叫佢去边度，去嗰度你影嚟睇下，嗰度最多人，又系冇人；去嗰度你睇下，又系冇人。咁个电视台咧有个主持人就攞咗一本书，系咪扮道具先？攞咗本书，嗱，我而家咧就喺个摄影厂，我收埋呢张凳嘅凳底，或者收埋一个位置，你嚟攞到呢本书，呢本书我签咗个名入去嘅，我就信你系真啦。咁佢哋於是咧就喺个电视城嗰度咧就 set 咗个 cam 就通宵，点知嗰个人咧第二日咧就喺佢抖音度咧就 show 出嚟，我攞到呢本书啦。咁电视台啲人咧就翻 check 成晚个个 CCTV 睇，就见到有个黑影入咗个电视台，有个黑影话鬼咁啊，有个黑影入嚟，跟住熟咁走咧，跟住就冇一本书。哇！呢件事咧就传到好真咁，我一直都。不是说好讲这件事啦，即是轻大过，我不会很仔细地讲这件事，因为为什么呢？我觉得它是不是真的，我们没有很寒的感觉啦，但它铺排得很漂亮，因为它 做很多东西铺排得很漂亮。后来呢就证实了啦，就原来呢就是一个 project 来的，一个摄影 project 来的，根本上呢就有个电视台啦，整件东西一 lock 呢就是夹好晒的。那为什么呢？第一，佢嗰個地區咧，淨係得80万人口嘅城市嚟嘅啫，咁所以咧，周疫情期間周圍冇人咧就好平常嘅，而且咧喺嗰個地方咧，原來咧佢係係創意工業咧係好出名嘅，即係嗰啲做game 啊、apps 啊，有創意諗頭 idea 嘅嘢咧係好叻嘅，就唔學得我哋咁樣冇乜創意啦，所以咧。他们去拍这些片啊，去做这些故事很精彩啊，那就很平常啊，是啦。但是呢当这件事扬了出去，其他尤其是亚洲地区呢就传到沸沸扬扬，但其实呢到最后出来了，是事隔半年定四个月左右，那就讲出来了。那所以我现在就即更新回，曾经呢就有一个呢平衡世界西班牙呢就说全城咧冇人，佢去穿越咗未来2027呢单嘢咧，其实系一个摄影 project 嚟嘅。村长仲有冇开紫外光啊？梗系有啦。你只要我个人唔喺屋企咧，成家走晒咧，我就开佢咧，等佢照间屋咯，唔可以俾佢有翻转头嘅机会。OK， 好啦，
咁讲完呢单西班牙咧，其实西班牙咧系出好多呢啲嘢嘅，因为想当年咧，已经去到呢个时段啦 ，Part One 啦，咦咁啊，咁我先讲咗另外一单鬼故，开咗个头先好，因为呢个咧都好正斗啊。咁就话说咧，就有一个有一个女士咧，佢就谂起佢十几年前咧，就喺一间咧大药厂嗰度咧做嘢嘅灵异事件嘅。嗰件事件咧就发生咗好长，即系好大好多嘢嘅，所以咧呢个故事有啲长。佢话当时咧药厂嘅董事长咧，即系佢去面试一间药厂，董事长个老婆咧都系台南人，台湾嘅。所以呢就是他去见这两夫妻的时候呢就好傾得埋，因为董事长和董事太就好傾得埋。咁啊他们呢都坦白咁样同佢讲，我哋之前呢就请咗一个主管，咁但因为佢行为不检啊，所以呢我就要裁员裁咗佢。咁我哋而家呢好紧急裁咗佢哋，我哋要即刻请返个主管呢，就係要代替返佢嘅位置。所以其实我哋请你嚟呢係要接管主管呢个位嘅，希望你呢就係快啲返工，接受7日嘅培训课程，然后呢就做主管个位啦。即係你请入嚟呢就唔係普通嘅员工嚟嘅。咁所以呢佢就話：哦，咁啊，佢接受呢個挑戰啦，接受呢份工，咁佢哋就好開心啦，就請到人啦。咁佢入職嘅時候先至知道，原來呢間公司咧，基本上成間公司都係全男班咁滯，即係好多男人啊。而佢嗰個本身之前嘅主管咧，都係男人嚟嘅，而佢咧就係其中一個咧，即係少之又少嘅女性啦，仲要做主管呢個位。几乎全男班啫，冇话完全啦。好啦，咁佢咧就系入佢做呢份工咧，佢就要入住公司嘅宿舍。我下次直播讲啦，嘉怡呢啲就系入住公司嘅宿舍。咁佢宿舍咧就系一楼咧就系停车场，二楼咧几乎就冇人住，三楼咧就系全部男业务翻去开会开会时候嘅宿舍嚟嘅。即是三楼用来开会的宿舍，每个楼层都有十几间房。刚刚入住的宿舍呢就觉得有一阵很浓郁的霉味，即是发毛的味道扑鼻而来。他就想了，当然啦，因为这里就很久没人住了嘛，即不是间间房都住爆的，有些房没人住，就给他住。所以呢就是闻到一阵霉的味啦。入到宿舍之后呢就见到呢有两张单人床。咁啱啱培训期咧，又系嗰啲雨季，所以咧靠边嗰张床咧就已经被淋湿咗啦。咁所以点解间房有阵霉味啦？明啦。咁所以咧佢就瞓另外一张床。咁喺培训期间咧，咁佢有阵时咧就要去落去三楼嗰度开会嘅。咁而好多人咧都系选择唔住喺呢间宿舍嘅、哦，所以咧呢间宿舍夜晚嘅时候咧，几乎咧都系得佢一个人住。咁佢咧就系带咗好多书啦，同埋电子琴过去，得闲咧就弹下琴，睇下书，解下闷啦。有阵时咧闷闷地咧就会落去咧办公大楼下边嘅前院嗰度咧就走下。咁佢见到咧有啲大石咧，好似石凳咁咧，佢会坐喺上面咧睇下星星，都几悠闲嘅、哦，亦都唔觉得无聊。但是呢那几天呢就身体呢就开始觉得有点不舒服了。尤其是呢当他呢就做完培训之后呢，他们要去个楼层度开会，那他就成日都觉得很不舒服的。那啊公司规定呢申请油脂啊，即那些什么石油，即入油那些油啊，一部车呢就要坐满三个人。咁所以咧，啱啱咧有两个亦都啱啱录取嘅年轻业务咧，佢哋咧就会坐上上公司，即系总之用公司车咧。如果你想 cam 有钱咧，架车要坐三个人，你先可以 cam 嘅。即系你惊你一条友咧乱咁去街嘥油啦，可能。咁所以咧，佢哋咧穿插去公司，有阵时翻宿舍，因为咧好得意，去公司啦，但系又会有阵时翻喺宿舍嗰边咧，就会用佢嗰度嚟开会。总之咧就周围穿插啦，开会啊，翻工啦。两边走啦，咁样就会揸佢架车，咁就会会坐下啲新人落嚟。好奇怪嘅系，喺路上咧，佢哋开开心心倾偈咧，本来咧都冇乜异样嘅，但系只要咧佢一入到公司嘅大门咧，佢就会想晕想呕噶啦，而且每次一呕咧就呕两日，瞓翻喺宿舍床上边咧，
根本就冇办法咧系去开会嘅。最诡异嘅咧系咧，当佢如果系离开咗嗰个地方，开车一出咗去咧，咁佢咧就会好翻噶咯，生龙活虎。佢话如果唔系咧，啲同事见佢咧喺公司嗰一个样咧咁病咧，我谂都会以为佢诈病。呢翻工一条虫，放工一条龙咧，大家都好明噶嘛。佢就系好系咁样啦。咁啊，佢咧就系、是、有阵时候咧，佢就啲同事都同佢讲啊，佢又话哇，点解你咧一离开咗公司一放工个样就精神嘅？佢话你不如去，反而唔系唔信佢啊。佢反而系想同佢讲，你不如咧去啲庙度拜下神，求个平安符啦。嗱，点解佢咁讲咧？呢、这个同事原来咧，佢屋企咧就系、是、啲台湾咧有啲人咧屋企开庙噶嘛。佢话我屋企咪就系开庙噶咯。你去翻呢个天坛同玉帝咧求个平安符啦。咁你翻公司嘅时候就冇咁辛苦噶啦。一听到佢咁讲咧，咁于是咧佢就真系咧去咗个庙度咧求啲平安符。咁就挂咗一个喺车，一个喺身上边。神奇的是这样呢就真的没有再有些不舒服的症状、哦、但过了一阵之后呢他读一年级的儿子呢就经常呢晚晚呢九点钟之后呢就莫名其妙呢就要发烧就要送去看医生了有一次呢真的吓到面都青夜晚九点几准备呢叫个仔去冲凉的时候呢看到几分钟之前呢明明是生龙活虎的在沙发跳到曳爆的但是当坐在他身边之后一摸额头哇发高烧他就上三楼去拿那个耳温枪下来应该是不到三分钟再坐在仔身边哇吓他一跳、啊、因为仔的右边那条颈肿了一个大泡出来他就嗱嗱声就叫醒他的老公喂不行了要送个仔去看医生要去急救、啊、要去直接看急症很夸张心急如焚送到个仔咧，夜晚咧去睇医生。咁啊，经过急症室嘅时候咧，咁嗰个医生一出嚟咧，就不停咁喊住问个医生：我仔点啊？我仔点啊？咁个医生咧话：哇，我都难以置信啊！你个仔咧嗰条颈咧肿嗰嚿嘢咧肿到卡通片咁样啊！你哋快啲安排佢嚟住医院啦、啊，咁样。咁啊，于是个仔咧就系咁咧住院咧，就打咗几日抗生素先出得院啦。但系咧。根本咧，佢就冇联想过，原来呢啲事件咧，全部都系同佢公司有关嘅，而且打后开始咧，就发生咗一连串咧好恐怖嘅事。呢、这个故事嘅开端咧，就系由咧佢帮一间药厂执笠开始嘅。好啦，咦，呢、这个 part one 时间够晒皮添 ，part two 翻嚟咧精彩部分话俾你听，都几恐怖噶。佢帮呢个药厂之后打后仗，唔系净咁简单做好多嘢嘅。咁啊 ，part two 翻嚟嘅讲埋呢个故事。亲爱观众，系咪好想买罗永恒灵异村嘅节目呢方法好简单，冷静啊，听住咯。首先咧，你喺我哋嘅网址登入嚟，咁你就要用 Facebook 或者 email 登入。登入咗之后咧，你就要拣呢个嘅节目付费嘅方法。咁然后咧，你喺购买节目入边咧，只要拣我嘅节目啦，就系罗永恒灵异村三个月啦。唔好拣错喎，阿 Jam 话明系拣错咗，唔回水嘅。咁拣咗我哋嘅节目之后咧，你就可以选择付费方法啦。分别咧，你可以用 PayPal、Credit Card 或者银行入数嘅。如果你系用 PayPal 或者 Credit Card 嘅话咧，咁基本上咧，你一买咗咧，就已经系即刻咧，直接咧就已经可以随时咧可以收听我哋付费部分噶啦。咁但系如果你系用银行入数嘅话咧，咁你就要 send 翻你个入数纸。给我们，那我们就会帮你开通的了，是不是很简单呢？那做不即刻行动？